呢個咧就係馳名嘅深井容記燒鵝，係咪真係深井啊？係咪即係香港嗰個人容記？幾靚喎！係個師傅，係啲師傅嚟嘅。有香港。望落去咧就似深井嗰啲港式嘅燒鵝啦，食落去睇下得唔得先？點樣燒完之後？可以啊。係啊，脆嘅喎啲皮，你睇到反光喎，好似個燒鴨係咪？好似個燒鴨。白雞半雞。係，哇！啲雞都幾靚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Uncle Gary。Hello， 我係 Hayden。非常感謝大家一直的支持。記得留言點讚啊！未訂閱嘅朋友，記得免費訂閱啊！同埋分享俾你哋啲朋友，多謝支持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Uncle Gary。今日咧約咗啲朋友過嚟呢個位置咧食燒鵝，係港式嘅。OK，let's go。就係呢一間啦，香港新榮記燒臘飯店。第一次過嚟呢個位置，OK，let's go 入去睇下先。阿 Jun 就去咗前邊嗰度泊位，唔知揾唔揾到車位咧？佢又叫我落車先。香港新榮記燒臘，一隻咧就198，半隻118。水晶嘅白切雞、白斬雞啊，即係唔係咁麻麻地嘅，最多咧啲好雜。唔係啊，斬嘅，好多人知咗業者都食。規定嗰度規定喺度咧。你哋嗰啲而家租金幾錢啊？3房啊，3000幾。有加先。有呢個有2房就可能2800至3000。雞啊？雞嗰時啊？Chicken。chicken 白雞燒雞。白雞啊？燒啊！白雞燒雞啊？白雞啊，真係。白雞啊，半隻。我哋唔會食燒雞嘅。芽菜啦，整掂唔掂啊？係啦。芽菜，加多啲菜啊！唔怪之個個都係。要湯乜嘢湯？乜都冇。唔係嗰個燉湯冇啊？一個沒有 free。呢個又未有喎，free 湯我有。而家有咩啊？得燒鵝啊？燒鵝。不如話有乜嘢㗎？有咩好介紹啊？你而家有啲咩？除咗燒鵝仲有咩？而家嗌咗燒鵝同雞啊嘛。半隻鵝，半隻雞。菜啊，嗌多個菜。豬手嗰啲啊？菜心啊？菜心有冇？菜心啊？呢個係炒或灼㗎？白灼得啦。白灼。娃娃菜心你都係咁嘅。菜心好啲。菜心係喎，個個都淨係夠啦係咪啊？半隻。咁咪要奶要粉要飯就間先叫啦嚇。食飯係啊，間先啦。蝦皮又冇乜都冇啊！佢夜晚咗啦。夜晚先有。呢個冇廚師整係咪啊？幾時？唔係啊，幾時有？呢個廚師有嘅。幾時有㗎？喂，呢隻，唔係5個啊！要做啊，我份啊！佢做緊5。我同阿大叔 Gary 哥哥喺度食燒鵝，港式新榮記深井燒鵝。你之前嚟過嚟？我未啊！如果好食，我介紹俾啲網友一齊嚟食啊嘛。好喎，深井喎，香港嘅出名燒鵝啊嘛。係啊，港式新井燒鵝嘛，你有冇影影個招牌啊？有啊，影咗。唔知係咪咁正咧？如果好食，我哋話俾網友聽。
冇啊？我琴日我都叫阿大叔話啲蛋啲例湯。哦，呢個送嘅例湯喎，正常咯。番茄蛋花例湯，正常咯嚇。係咪啊？正常啊，識嘢喎。我食冷我中意食燒鵝。係喎，平咗啲喎。少少啊。最緊要好味先至啊！最緊要啊，一定要飯啊、粉啊。哦。試下個例湯先。幾高咯？啊，影下啦！小例湯乜鬼好影啊？送嘅唔使錢喎。好勁嘅味精。係啦。好肥。先。哦，呢個好味嘅。係啊，我得閒咗少少啫。誒，你要啲狗啊？嚇咁肥！啱你啊！唔好啊，唔好要我老豆。你要啊？唔好要啦。係啊，我唔要我啲肥咗係搣咗佢啊嘛。係咯。咪咯。哇，好肥喎！啲皮 OK，個肉鹹咗少少啫。碟就未燜嘅喎。剁骨啫嘛俾你。哎呀，唔驚啦，食飯用細飯碟啫嘛，冇俾你剁骨嘅。呢個人有咩㗎？濕定定咁樣都得。咁話俾你剁骨咗。今日就話同你定咁樣唔得喎，真係。咁好濕啊嘛，你整啲實啊。呢個咧就係馳名嘅，心頸容記燒鵝。係咪真係深井啊？係咪即係香港嗰個人容記？幾靚喎！係個師傅啊，喺香港。係師傅嚟嘅。有香港望落去咧就似深井嗰啲港式嘅燒鵝啦，食落去睇下得唔得先？有冇燒味醬？可以啊。係啊，脆嘅喎啲皮，你睇到反光喎，好似個燒鴨係咪？好似個燒鴨。白雞半雞。係，哇！啲雞都幾靚喎。啊，白雞都唔錯啊，真係。黃油雞咁喎。水飲啊，咁樣一碗嘅，我哋一碗嘅兩個。呢個好食啲喎，因為佢一碗。呢個我哋俾你唔要啊？我要粉啊！你要粉，我哋粉。第碗啊？咁多喎。脆卜卜喎啲皮，做乜話？香港口味喎，咩啊？得嘅。得要唔要多啖？可以兩碗粉啊！可以，得真係香港口味，俾兩啖。皮又脆啦，肉又嫩啦。佢唔食得飯粉嘅。唔使飯。得。得成碗都食啊！咁啊，嗰日睇成碗飯。嗱，俾個機會啦，俾個機會。冇啊，佢湯粉啫，唔係我。乜咗？之前咧，我咪同你哋一齊咧係。 body check 嘅，跟住我話我驗證我好試下啲雞啦嘅。啊！哇！呢個雞好靚雞都會嘅。嗰陣時我哋一齊 body check 嗰份啊，咁佢話我驗證好高啦。咁原來咧係姜蓉啲雞啊！咁啊，最近咧睇咧，我成我有一輪白興㗎，我哋嗰邊食嗰啲舊年9月10月開始，廣式應該有姜第二日啲感冒啦，咁啊成日凍啦。因為廣式啊嘛。睇咗個，今日成日睇醫生㗎，嗰輪都死嘅自己感冒，點知原來最後而家發覺咧係原來我啲有啲菌咧入咗我個身，所以變咗驗血咧係驗到我有菌啊。有一個雞先，而家醫緊，好咁你係睇一次好一次。到出嚟啊？我見血㗎。中醫啊幾犀利！而家我都未正式去照，呢個咧嗰次去照咧，佢又話中醫驗到你膽物啊，嗰啲菌入咗個膽嗰度。中醫係啊，你又發難。嗰個奶粉入先啊！呢個雞啊，望落去嗰個皮又好濃喎。睇咗3隻，有雞啊！聽日再睇。好多人睇㗎，唔係，我唔知我到邊度嚟，係我識得有本地朋友介紹我睇，次次都要個奶粉買先睇得，就要好少地方食到試試個雞先，白切雞。好嘅，好嘅。係啊，嗌碗奶粉配下㗎。我又想食飯。香港口味，好啱味，好食啊！真係隻雞又咁黃呢下，睇啊，識水嘅啫。係咪浸過啲黃姜咁樣？而家我唔使嘅啲。黃姜粉我女浸過。睇佢點㗎啦。咩？跟住咧，你影咗咧，我就唔使影相俾你睇。哦，即係睇翻你我食乜嘢啊？你一陣間出片咧，我女睇你片啊，有啊，有我喺度，基哥喺度，我哋食好嘢你睇下。
咗我哋屋企咧，已經我都唔知。我個女睇到笑，佢話：咦，呢個咁似我哋屋企嘅，上咗鏡啊！都唔知佢影咗。但係你女都有 follow 佢。係啊。梗係要啦，基本啦，係嘛？因為唔俾我女好似睇阿妹妹啊，唔係都睇唔見啊嘛。食晒咯喎，正唔正啊 ？Very good 啊！好食，好食，全部食晒 ，OK 啊，唔錯。可以再嚟。係。燒鵝好味可以再嚟。香港式，港式啊！價錢咧？價錢你覺得貴唔貴？價錢198，合理。合理啊！公道。我哋唔講平嘅，講合理。係喎，叻仔喎。198做一隻。好大隻㗎。OK 啊，咁大隻嘅一個。咁大隻，手臂咁大隻。手咁白個塊。OK 啊，可以過嚟試下咯。嚇，呢個位置。隻我半隻雞，跟住一碟菜，一碟菜心4人。我半隻110幾啊。我唔可以用鴨嚟同佢計。咁你覺得價錢先合唔合理啊？合理啦，合理啊！貴啲嘅。因為我問唔係鴨啊嘛。因為嗰隻我要120蚊啊。係咯係咯。雞起碼都又要半隻雞又50蚊。好似話呢度鵝好難。有睇㗎，雞幾多？係。幾錢啊？雞48。48。我嘅鴨咧，半隻鴨，半隻鵝咧，半隻鵝118。118。芽菜嗰啲係8溝，菜心就8溝。哦。大粉就5溝一碗。係。飯就3溝一碗。咁仲食咗230溝。合理啦嚇。合理啊！你會唔會再嚟啊？我會嚟打包買燒鵝。買燒鵝係嘛？燒鵝髀？燒鵝下裝。哦，我以為你要左髀定右髀添。冇燒鵝下裝。你中意食下裝啊？哦，下裝係貴啲嘅喎。下裝貴。上裝咧就55。鴨胸啊嘛，唔好食啊！下裝。下裝咧識食一定要識下。哦，唔係鴨喎。係啊，識食一定要食下裝。下裝係啦，下裝貴啲嘅，貴10幾溝咯。係啊，佢因為呢度有寫啊嘛，上裝55啊嘛。係咧。下裝啊70啊嘛。所以燒鵝幾貴15溝咯。貴15溝咯，燒鵝已經係啊。咁你如不過果有啲人都食空嘅，一係肥唔肥啊嘛，好脂肪啊嘛，健康啊。係。不過我哋係中意食肥。我中意食下裝多啲，下裝舒服。即係口味一樣啊嚇，一樣。金香咪有啲。跟住如果我哋下一個行程就去飲咖啡食。我都想啊。好啊。OK。吹水。Let's go。Let's go。OK。拜拜。李嘉誠個。食晒咗啦，食咗幾多錢啊？總共229溝9，即係230啦，230溝。嗱，呢個咧手寫咧就係地址，都 OK 喎，香港口味喎，真係。收款嗰個，香港口味燒鵝啊收款個係！OK，可以嚟，正。多謝支持，拜拜。記得訂閱俾個 like 啊！未訂閱記得免費訂閱喎，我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耶！拜拜。拜拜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